重頭戲啦，我諗有排講啊，阿超，你一定有睇我視頻，因為冇人講銀色經濟。嗱，你唔信啊？抄翻轉頭，係咪？大家 search 下，幫我。我舊年大約呢個時候啦，開始講做咗晚報，有晚報我睇下先，7、8月嘅，應該晚報嘅。咁啊，有人揾好有心揾個議題做銀髮經濟嘅專題，係咪？咁啊，所以我話你聽下，有時即係你做 KOL 其他啊，我向未來準備做 KOL 嘅年青人呼籲，咁你諗住嗰樣嘢冇人講，唔熱啊，咁你又唔講，我會揀一啲冇人講嘅嘢照講，因為網上個空間任你嘅，係咪？咁啊，以前仲得意啦，我哋塞鬼咗俾呢個大紀元啦，香港蒙神州啊，紀元啦，咗俾佢用啦，係嘛？咁後尾唔係啦，自己都做呢個，即係啲冷門題目，有時係星期日學術題目啊，我都做啊。因為有啲咧，你長時間做咗咧，有個根基咧，你突然間有個需要你講嘅時候咧，你有安講嘢，係嘛？呢個好緊要，做 KOL 一定要，唔好下新聞為主。所以我成日叫佢哋其他 KOL 唔該你睇咗美國3本書要睇，阿莊寫嘅《Art of Deal》，Peter Arado 寫嘅《Death from China》，係咪？白邦瑞寫嘅就係100年馬拉松，係咪？中國夢啊，劉亞洲寫嘅中國夢啊，中國嗰邊你就明點解而家咁嘅情況。咁你唔係就話侵契弟啊，搞呢個影響咩咁？當然佢係有啲戇鳩鳩啦，即係影響呢個學術自由啊，影響學術自由，但唔係嗰個你背後嗰個理由啊嘛。佢搞緊件大事啊嘛，咁你要知佢做咩事噶嘛。所以我哋就要平日係要做得 KOL 咧，就唔好即係你同記者唔同。記者冇新聞是但抄啲嘢塞咗佢，咁我就完個交差。但係你冇熱門嘅新聞，你都要填塞。咁記者好易啊，填塞佢咁就算㗎啦。但係你 KOL 每日都要揾嘢講嘅時候，冇嘅時候你咪可以講翻呢啲，或者新嘅嘢、冷門嘅嘢出嚟，你有 point 啊，講完咗，即係有內，即係有實力，因為你識噶嘛。好啦，你一睇講翻，哇，唔好意思啊，長氣咗。一講呢個銀色經濟，有排講，我諗唔講咁長啦。我第一樣諗到咩啊？大家嚟問我嗰2蚊冚家產，你幾個月前就話財赤好撚嚴重啊，啲老嘢啊，益鳩晒你哋啊，搭嗰2蚊車啊，喂，我搭車要去，屌啦清！係咪？有人約咗我去食buffet喺尖沙咀，係咪？有啲後輩請我食嘢，係嘛？阿伯學生請我鋸扒，咁我都要搭車去㗎。當然咁我就撲到去啦。唔係嘅話，悶悶地自己搭車去行下，食翻個餐喺嗰度，自己享受下得唔得咧？都得噶嘛。呢啲咪銀色經濟咯。你首先要 facility 佢出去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或者走去呢個快餐店啊，嗰啲咁嘅食嘢啦，我食多咗大家樂嘅，唔係大快活，一嚟近啦，二嚟佢減3蚊攞張卡。大家樂係弱啲，第一嗱，大家樂咪依家好似財赤咯，係咪？財困咯，開始出現事故，早啲係要益下呢啲老嘢啦，係咪先？咁啊最撲咧就係成哥都係衰嘅，嗰個百佳啦，我依家冇買噶啦，逢星期3就叫做平俾老嘢喎，有長者卡，係咪？嗰啲係垃圾嚟嘅，嗰啲係百佳貨嚟嘅，係咪？平啊平啲9折，哇！你老味逢星期3喎，我已經唔記得咗呢樣嘢啦，費事啊！呢個下星，即係你嗰啲平貨促銷咁縮骨到咁，同香港政府一樣咁縮骨。啊，香港個商界同香港政府一樣咁冇遠見咁縮骨，係咪？我哋啲評論者咧好有遠見，一早話咧銀色經濟一個重要嘅，係咪？有16萬億儲蓄㗎，香港仲有好多錢㗎。你睇幾多鋪王，幾多富豪啊二代，你點樣動用佢啲錢？咁嗰啲就係真係你嘅目標啦。但係至於呢個揸槍嘅卓永興，你揾我又係揸槍，我唔記得佢係入境處，總之就係重用呢班人，由呢班人去領導呢樣領導嗰樣，就一定撲街嘅。阿超個班底就係咁啦，全部揸槍嘅佢個班底，係咪？咁啊係佢揸槍啫。咁佢嗰啲 A.O. 唔係揸槍噶嘛，係啊，佢仲有好多經濟學家可以幫
你領導一班基佬，你老自己冇能領導一班人，係咪？你要我去去做醫管局局長一份，乜冇啊？下邊全部專家佢咪做咯？你寫報告俾我讀出嚟講，人哋嗰班醫學嘅專家，你唔即係你計劃超去做大學校長啊？屌，我使乜做學者啫？我李家超做香港大學校長就掂噶啦，係咪？咁然後係嘛？我關係好啊，我幫你籌款，咁咧我就可以領導香港大學變為世界大學啦。嗰班學者個個眼屌睇你唔起噶嘛，嗰啲醫生係睇你唔起噶嘛，唔係你做乜都得噶嘛，你做差人你就做翻差人算啦。走去做特首，跟住咧你下邊嗰班人，你揾咁嘅卓永興，你識條坐經濟咩？由佢去領導啊！我話咧，香港咁沒落就係咁開始。本來香港係好有韌性，係咪？冇噶，死就死唔去噶。香港而家係咪？咪睇下點咯。你係中意咁樣係嘛？你共產係中意，屌你習近平係中意咁，揾班無撚用嘅人，淨係呢班人嗰啲思維啊，已經撞板撞到飛起啦。我已經話撚咗好耐啦，舊年到而家啦，係咪？你要討好老嘢，要討好啲老嘅黃絲，冇錢啊，因為老嘅黃絲，你明唔明啊？真係有錢，當然最藍嗰啲咧，藍嗰啲咧有錢嗰啲係藍嘅，最有錢嗰啲，半山區嗰啲而家開始豪宅賤賣啊嗰啲，咁啊賤賣佢都係億聲身家，但係嗰啲人使得幾多錢咧？嗰啲人你叫佢投資啱嘅，係咪？凌波波係咪？時間你行經半山，你睇下嗰啲屋是但望一望都成億嘅咁。咁呢啲人嗰啲錢係點解16萬億係佢哋啦？但係呢啲人救唔到香港經濟，因為佢唔會救，係咪？捐晒佢嚟叫佢，你問李嘉誠啊，係咪？佢哋之所以咁有錢，就會救孤寒、救刻薄啊嘛，剝削人啊嘛，所以佢哋變咗富豪。你叫佢而家出嚟救經濟、為國為民，共咗佢就得。你中意嘅話，去共咗佢，佢唔會拎出嚟嘅主導。咁你而家靠邊啲人去救翻香港經濟咧？中產、老中產，啱唔啱啊？黃嘅多，啱唔啱啊？你呢啲人你要俾面佢，我呢啲啊，你要俾面我哋噶嘛？要尊重我哋噶嘛？我哋有價值噶嘛？我哋要民主，冇民主都好，要有自由，開心心。我悼念6·4都要噶，唔撚係呢個唔得，嗰樣唔得，呢個唔得，嗰樣唔得。仲有啊，係咪？少少地嗰2蚊喎，啊！你整到我哋財赤。我話你冇咗嗰2蚊，我唔介意噶，好撚少錢嘅咋，對我嚟講。你唔好叫我成日講啊，係識我啲人都知啦，我都好樂意請人食下嘢啊，好咩噶，好即係閒錢我總有，但係我好嬲你，即係你呢個係令到喂邊啲人嬲咧？唔係嗰啲窮到窿嗰啲係咪？即係冇就冇咯，攞綜援嗰啲乜都係你俾我，你俾少啲，呢度俾少啲，嗰度俾少啲都要噶啦。反為係嗰啲。我唔係需要你俾2蚊我需要你尊重我。你唔尊重啊，唔俾啊，已經點解唔俾啊？唔尊重唔尊，因為你將嗰2蚊啊當咗係財赤，其實你係一個政策上嘅失誤嘅。葉劉講得啱嘅，甚至乎啊周永新都講得啱嘅。你係將佢由60變咗65，你要撥亂反正慳翻嗰嚿錢，應該撥翻佢原來即係由降翻去65先得，升翻65。咁 anyway 咧。你唔係諗咗個，即係越老嗰啲咧，不論貧富，就先加你車費先，好啦。呢2個人唔尊重啦，嗰啲濕碎嘢，嗱冇加到生果金啊，1.6%黐緊錢，10零蚊都加咗，啊！我仲係第2年攞啦喎，係嘛？我唔係好介意，財赤啊嘛，係咪？但係你唔好話。因為我俾生果金俾撚到政府財赤，我屌你老母啦，啱唔啱啊？我攞得你幾多啊？我係因為嗰2蚊搞到你財赤，搞到香港唔掂經濟，你賴撚咗你老嘢嗰度，呢下就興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大家係咪？大家係咪咁講啊？即係嗱，如果我哋係咁講嘅話，而家你搞乜嘢？你冇錢就識得叫啲老嘢出嚟，係咁以講個數字你聽，你嚇親。而家2個老嘢咧。我唔知個標準係點樣，應該係60歲以上定，而家當60定65啦，60啦，你當佢60啦。我諗65啊，65，因為你睇個數字好驚人啦，接近2個有一個係貧窮長者，即係話咧，佢唔使你攞綜援已經好彩，佢好死慳死抵噶啦。大多數係攞綜援，46%，46.8%。
呢個樂施會嘅記錄，你要知我講俾人聽，我記住咧就係40%貧窮長者，唔係啊，係4.6，即係接近一半啊。而呢樣嘢只會惡化，係咪？只會惡化。咁你話唔係啊？依家我哋靠呢啲，佢攞條柒出嚟幫你振興經濟啊？嚇，攞條柒出，你唔俾2蚊車，佢咪去街咯？佢一定噶啦。當然2蚊車照樣去街嘅，啊！你10蚊車唔俾啊，我都會去街。如果我係我呢啲咁樣叫做有啲邪，咪先係咪？即係呢啲係嘛？講得啱啊嘛 ，Eric 老兄啊，又咪先啊，應該係咁噶嘛。我哋呢啲唔會計較你咁少錢，但係你個尊重係好撚緊要啊嘛。對老嘢係最撚憎人唔尊重佢啊嘛，係咪？一般嘅感覺，老又老粗啦，我啫係咪先？又窮啦，係咪？咁我都係嘅，好多即係啲粉絲同埋嚟同我傾偈都知係基層人士，咁我係好樂意嘅喎，為貧窮者請命，為窮人請命，所以我咪屌鳩呢啲，我最中意即係我左派嚟嘅嚇，企喺窮人嗰邊啊！問題而家你要呢班係咪？仲有呢班人咧，可能係嗰啲仔女移咗民，我想佢翻嚟啊，諸如此類。你香港可唔可以寬鬆啲、和諧一啲？你唔係欺口欺面，日日揾條差佬出嚟。你連搞呢個咩銀色經濟，你都揾個卓永興，又係揸槍嘅，唔知係咪差佬呢個唔記得啦。副政務司，仲有好笑就係點解你乜撚嘢人都要揾個差佬坐喺度咧？又係國安，係咪啊？你揾阿茂波坐喺度好啲啊？由佢領導一班啊，嗰班 Leo 出嚟，一大堆嗰啲嘢咧，報俾你睇啊，全部係多鳩餘嘅嘢。你俾 A.O. 佢唔揾 DeepSeek 整俾你，算好彩噶啦。你叫啲 A.O. 提意見，佢提好多嘢啊，老細咁，你覺得好似好啱，冇料，佢冇用心嘅。你而家睇到 A.O. 而家唔用心做嘢，咁你老細都屌你都揾條老差佬，老粗喺我頭頂。我仲用心，我係知良啊！我總之唔搞彎香港就算，係咪？你決定啊嘛！你話要做咩？好得，度啲嘢俾你，垃圾，你都唔撚識分啊嘛！你個蔡永興識條闊咩？你唔識分，你咪自然覺得好啊，咁啊好啊，出嚟啊！香港就係敗壞在呢度，係咪？永遠唔會太遲嘅，炒晒呢班冚家產，換過晒佢，係咪？係需要嘅。夏寶龍炒先啦，當然最好草包落台啦。我哋如果個草包唔落台，唔換呢啲人，咁一條龍落嚟唔撚喐噶啦。咁香港冇嘅，我哋守住，係咪？守住個家底，老嘢窮撚老嘢冇嘢噶喎，係咁噶啦。如果你話要嗰4成啊4.6啊，即係一半貧窮啊，樂施會嘅報告啊，年年有報告嘅，大家冇記得冇留意啫。係咪？你嘅感覺唔準噶嘛？你識着啲老嘢，個個都有錢，咁你就唔覺得窮啦？係咪？你個喺即係公屋區啲茶餐廳蒲下，你就知啲老嘢係咪？你睇佢衣着啊、裝扮啊，知佢窮得嚟又冇咩咁，但係總之佢仲係你可以噶，你讓佢俾夠錢佢，叫佢負債使就得噶啦。你收入境稅、出境稅。然後將嗰筆錢俾老嘢，綜援好嘢好點都好啊，俾消費券，叫佢負責消費。呢個就係一個方法，刺激經濟方法。而家嗰啲全部都唔撚係嘅，最好笑嗰啲嘢唔係政府做嘅，係叫啲商界做啊。商界早就做咗啦，我哋享受緊啦。如果有的話，啱唔啱啊？商界你唔使教佢，係咪？我已經呢幾年係咁收到呢啲健康資訊啊、食物啊、有乜檢查啊呢啲嗰樣啊，我中意唔中意都好啊，我唔能夠係咪？你有人中意，有人中意啊。事實上係有市場佢先有人做緊呢啲生意啦。咁使乜你政府講？商人係最敏感啊，對於呢啲嘢。好啦，即係你提呢啲嘢冇話一種壞處嘅，但係我而家你咁提出嚟，我令興啊嘛。第一興就係你。輕視呢啲有自由思想黃嘅老嘢，我講老嘢咧，梗係以我為標準噶，係咪？係人都係咁啦，係咪？
我覺得將來未來香港係咪？即係幾十年過去嗰幾十年，期待香港變得民主，個頭腦比較好啲啦，即係教育水準好啲啦，係咪啊？工聯會嗰啲呢啲阿叔阿伯，咪識條柒咩？日日睇呢個文匯大公，睇東方日報，啲窮撚嚟噶嘛，同撚老嘢，我唔係佢哋唔明啊嘛，唔計佢哋啦，佢哋係最窮嗰批嚟嘅，最窮嗰批嚟。呢五成裏邊咧，佢佔咗多數嘅，係又黃又窮嘅少，相對啦，唔能夠話冇嘅，係咪？大家知啊，你要好簡單，子女移咗民嗰啲係咪窮撚嚟嘅？窮極有個譜啊嘛，係嘛？有錢俾子女移民嗰啲係有消費能力嘅老嘢喎，啊，仲有物業嘅係咪？咩 check 下物業嘅老嘢有幾多？而家唔多啊，但係你點樣叫佢消費啊？呢個先係一個技巧嘛，係咪？而最好笑咧，呢樣嘢你唔使出聲嘅喎，全世界係自然發展嘅喎，商人嘅先係最緊張。點解你而家政府出嚟講我哋？你想攞呢個彩定係點咧？你睇得出而家香港政府阿超啊，你死緊噶啦已經。你睇到啊，即係呢幾個月啦，因為我哋啲注意力去咗國際政治啫嘛，係咁執嘅啲鋪，係咪？跟住你又話俾人聽開嘅好多，商業登記好多啊，跟住啲高才都有2成係要走嘅，基本上揾唔到工，2成少咯，咁叫佢嚟做咩？你竟然話佢揾唔到工都好啦，都使咗一輪錢啦，係咪？對香港有益啊！講埋啲咁嘢喎，你個政府依家似樣，依家咁樣咁嘅環境，好啦，所以今日一覺醒來，哇，老嘢重要啦！我哋要諗下點樣利用啲老嘢發展經濟，咁啊唔係阻撚住你搞到你財赤老嘢，係咪？俾幾蚊你搞到政府冇錢用，我話咧係咪掃晒佢上去大灣區啦？唉，民建聯埋一齊拱晒啲窮，嗰啲全部係攞綜援嗰啲。唉，你嗰幾千蚊香港俾唔到生活你噶啦，吊命嘅啫。不如你上去俾好嘅生活你啊，住得舒服。兩地經濟差異啊嘛。我唔係叫你唔好去啊，隨便係咪？隨便，因為你係得3幾千綜援俾你啦，咁你香港就食麵包好，即係煮飯要捱啦，不如上去舒服啲啦，係咪？有人服侍。住上高老人院啦，俾咗佢係嘛？大家好嘅咋？其實我唔係話咩㗎，我唔係咩，我亦都唔恨見到啲藍絲老嘢繼續喺香港，你中趕晒佢咗。但係個政府唔啱啊嘛，唔道義啊，嗰啲係支持你嘅老嘢，係咪？唔支持你個叫做黃絲老嘢，要分開嘅，冇人做研究啫，係咪？但係我都見到好多係咪？你自然嘅。佢教育水準較高，咁佢30年前，咪即係我咁咯。唉，最渴熱心民主，而家老咗咯，係咪？老咗咯，咁解啫嘛。幸好咧，呢班人教育水準夠高，咁佢一定個 planning 夠好啊，好買定保險，買定基金好，即係老咗，好似我咁啫，係咪？即係佢能夠較為鬆動，我都鬆動噶。但係你叫我使錢咧？冇噶，我唔使噶，我寧可冇啊，冇人要，送咗俾啲子侄好，然後第日臨老送咗佢俾國際嗰啲非洲啊、巴勒斯坦啊窮國我唔益你噶，我哋有批老嘢就啲仔女移咗民，咁佢臨老喂送阿仔喺英國唔係好生活，好好啊孫，得啦，耐唔耐飛過嚟探你，使錢喺嗰度使。跟住臨老就瓜啦，就得啦咁啊！啲錢啊俾你，都唔拎出嚟喺香港消費，啱唔啱啊？就係唔撚妥呢個李家超啊嘛！呢幾年咁樣搞到係咪啊？好啦，評論完啦，其實先俾啲資料大家啦，係咪？嗱，而家貧富差距卡到81.99%，65歲貧窮長者超過58萬，呢個咧就係2024年10月嘅新聞嚟嘅嚇，舊年10月嘅啫，好近嘅事啫，幾個月前啫。而家58萬啦，2019年咧比較2019年啊，我哋黑暴嗰年啊，勇武抗爭嗰年，貧窮長者係增加咗42.9%，
咁啊上去即係 DeepSeek 問問啦。而家香港幾多啦？係嘛？而家就係42.9% 啊，已經長者問題日益嚴重，即係話有2個人咧接近啦，咁遲早好快嘅啫。2個有個咧就係貧窮啦。咁咧5大範圍30號措施啊，呢個長興。屌你入境處你識條循經濟咩？走出嚟話有巨大商機，咪又係下邊寫稿讀俾你，錢鳩你。我覺得全部係廢嘢嚟噶，呢30項基本上都係廢嘢，係咪？而你冇常識，你常識知呢啲係廢嘢，係咪？5大範疇係第咩咧？5個範疇，第一促進銀色消費，咁你就唔好攞咗人嗰2蚊啦，係咪？首先窒住條租氣先啦。咁我點解要消費啊？係。我消費使乜你叫啊？我中意促進銀色消費，我上去消費得唔得？我上去唔關你事啊！我都叫咗幾耐啊！阿超你聽啲唔聽啲啫嘛？就算你唔敢得罪上邊，唔敢得罪，唔收稅，你都可以講一啲香港人要支持香港，係咪？唔支持香港，我哋就窮啦！我哋窮人都冇錢上去消費啦，啱啱？我哋冇失業啦，咁樣係咪先？香港人撐香港，留港消費，嗌下啲口號唔撚咁，咁都唔噏，冇撚用啊！呢個乜嚟㗎？咁都唔做，口噏嘅都唔做嗱。發展銀色產業，咩係銀色產業啊？屌人噏你又噏，你老味你真係，我唔知咩叫銀色產業。推動銀色品質保證啊，係咪？使唔使錢㗎？唔使，呢冚唪唥都唔係政府需要嘅。推動銀行財務及保障安全，而家成日收到詐騙電話，專呃老嘢㗎，係咪？呃下都精啦，老嘢翻嚟，我唔聽電話乜滯㗎，依家你朋友打俾我 book mark 咗嘅，咁就知道係邊個，我話聽，唔係費撚事睬你，冚唪唥你鄧炳強、由治及興，你連搞掂啲咁嘅網上詐騙都搞唔掂。一係香港嘅，一係就係嚟自中國嘅。咁你上邊你點日日上去飲飲食擦鞋，你又識搞呢啲咁嘅小事，你都搞唔掂，係咪？發息銀色品質保證、財務保障安全，呢個我啊唔使擔心，使乜你發展啫？而家我啲銀行其實啱啱我先去增加咗呢個年金啊，買咗多少保險，佢講好多嘢我聽，我唔使啦，我教銀行攞噶。保險咯，我教過嘅，即係我唔知啲詳情，我唔知啦，係嘛？但係個 concept 知啊嘛。金融投資法幫過雷曼苦主之後咧，成個監管制度香港好妥嘅，好完善噶啦，依家即係咧要做晒嘢，錄晒音，有冷靜期俾你咁樣，即係而家其實個保障好好嘅，同埋你老嘢咧，佢話唔準你亂咁，即係叫啲老嘢去買啲危險嘅產品啊。高危嘅產品啦，咁樣，不過好小心同我講嘅，我話唔使啦，我知，我計個數，我覺得好安全，我先買。唉，等你個卓永興去，屌你老母你啫，等你嚟提醒，洗條毛啊，糧你又識出，你識條錯咩？釋放銀色生產力，呢下攞命啦，即係叫到老嘢咧，係民建聯嗰啲啊，工聯會嗰啲啊。做嘢啊，冇生產啊，你哋係咪？咁冇嘅，咁唔關我事啊。但係呢啲咧啊，都係個 circle 嚟嘅。咁佢揾到錢，佢使多啲啦，係咪？但係你唔係個個能夠揾到錢噶嘛，係咪？你叫佢多啲運動啦，咁佢2蚊車都冇，咁點樣搭去行下山啊？都要錢㗎。第日2蚊變2次咯。咁啊慳翻㗎啦，好自然就係咪？周身病痛咁仲點？所以你話啦，係嘛？唉，嗱呢5大範疇，你話你有冇覺得呢5大樣嘢好似無厘那更咁嘅？係咪？同你想就得㗎啦咩？係咪？你促進銀色消費點促進啊？咁啊30項措施喎，係咪？咁啊展覽加重銀髮。經展覽喎，展覽，唉，長者免費入場安排，而家好多噶啦，係咪？而家好多啦，我中唔中意嚟嘅啫，
老嘢你真係冇得罪佢，即係佢好有性格噶嘛。我而家冇去海洋公園，我冇去過，唔使錢入場，我點解要去？入場要可以消費係嘛？我都唔去，我唔中意就唔去噶啦，係咪？咩係嘛？呢啲冇壞，但係呢啲唔關你事噶嘛，係咪？海洋公園嘅事啊嘛，即係唔關政府事啊。但係而家咧就終於列晒出嚟啦，做咩做呢啲咁表面嘅嘢咧？其實講嚟講去，咪又係因為個經濟唔妥咯。大家明未啊？係咪啊？好啦，展覽業界喺展加重銀色經濟預算啊，免費，即係你有咩啊咩家鄉會啊，6、4、5晚去啦，長者入場專屬優惠係嘛？例如銀色服務組合，咁啊係嘅，一半窮啫，即係一半仲有能力使錢啦。但係你香港搞到即係又冇退休保障，乜柒都冇，係咪？仲有就係咧，有個 range 噶嘛，佢係咪愛香港咧？就算我唔愛香港，你而家 promote 咩咧？promote 呢啲長者嘅消費係好似一家大細添嘅，上去消費啊嘛，你 promote 緊呢啲嘢啊嘛，李家超咁咪矛盾咯。出嚟消費啦，好得啦，我會上去噶啦，我會深圳噶，我熟晒啦，唉，你有冇設發展安排啲實質啲嘅嘢俾佢咧？係搵一日全港嘅食肆，好似長者8折、7折啦，政府補貼類似啊，一樣都冇啊，你唔使講啊，因為一有錢嗰啲佢唔敢講噶，全部咪零售界或者提供零售優惠，頭先講過啦，冚家產百佳啊，唔係其實好多嘅，啲老朋友都 send 啲資料俾我啊，邊度有啲優惠，我唔會記住，我從來都咁啊我嘅問題咧，咁嗱，但係人哋已經做緊嗰啲，關你屁事咩？即係商業社會就最現實㗎，佢能夠 promote 咁多專業嘅 marketing 嘅人，咁佢哋都做貿易發展嗰個平台供應銀髮產品，關你撚事咩？飲食界推出老友記好食啲，又唔關你事，即係適合長者嘅菜品，從來都有㗎啦，係咪？商經局聯同社聯支援商界推廣照護食，好似列到呢啲無撚喎。品界製造業提供適合長者預先包裝食品，你講乜撚嘢啊？商聯局同社聯舉辦高峰會，咁咩？商經局聯同社聯舉辦高峰會，咁又係一樣11項措施，消委會強化銀色通訊資訊，香港海關你做噶係嘛？加強宣傳，關香港海關咩事啊？大家努力消費啊，過關嗰陣，北上啊，關香港咩事？海關屌啦係嘛？所以話呢啲創新科技工業局係點咧？物流啊、數碼港啊，關咩事咧？香港生產需要個支援啊，樂齡科技，屌你咩？叫啲老嘢撳多啲電腦啊，呢樣嗰樣啊，你簡化所有嘢啊！我最撚憎就係又點個餐都要只係自己搞咁多高科技俾啲老嘢，最憎高科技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係逼住我都費撚事噶，我唔係做唔到啊，我係費撚事啊，好憎嘅。你要老嘢開心咧，就人嘅接觸。老嘢，呢個 app 啊，呢個 app 啊，呢個 app 啊，我撳咩？我唔使撚理你咩？你搵啲後生仔女好點都好友善，好搵關嘅。老嘢對住老嘢好撚悶噶，我都係老嘢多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睇見就彈開噶啦。當然啦，後生嗰啲唔睬你啊，咁點你請佢做義工啊，諸如此類啊嘛，唔明噶啦，你唔明噶啦，係咪啊？大家明啊，老就明啊。社署推廣60+0產品去，社署嘅事，社聯就推行照顧食，灣區標準，工業總會咧就 Q 嘜銀呢類啊，保險界啊，更多養老保險產品，屌唔使你講啊，做緊噶啦，按揭啊，投委會啊，金融局管理局啊。屌一大堆50項措施，冇一樣係你個卓永興或者你個李家超諗得出嚟，亦都冇一樣嘢係唔係存在咗嘅。將嗰啲人掃晒落去，揾 DeepSeek 啊，揾 ChatGPT 啊，嗰班呢會掃晒俾你啊。老細你睇下50項嘢，我哋幾撚有成就咁拎出嚟讀完咧，你翻去出糧，香港繼續係戇鳩鳩咁樣，係咪？
好啦，哇！我都話要講短啲啦，鬧完啦，最後一樣培訓局啊、職訓局啊、培訓啊、勞工處啊，舉辦多招標會1倍，即係講真啦，講咩咧？嗱，即係你嗰班藍絲班死佬嘢聽住啦，其實就話咧，唔想俾錢，你唔想養你自己做嘢賺錢啦，仲要增加消費啦，愛國啊你哋啊，藍絲死佬嘢們啊，你愛國啊，你快啲做嘢啊，唔好仲喺度日日我愛國啊，我愛國啊，俾錢我啊咁，政府唔肯掛你啊，你問共產黨啦，唔肯睬你啊，係嘛？就係咁啦，大啦老冇人學咩？冇錢我咩人退休啊？就係咁，有錢嗰啲咧，攞嚟咧，我哋冇錢出糧啊，我哋班高官冇錢出糧啊，屌你老味！好啦，算啦，自生自滅係咪？好啦，講第二個話題啊，講第二個話題，一肚火呀，係嘛？第二個話題又好笑嘅，嗱，我呢度前面咧又好技巧咁講咗一樣嘢嘅，即係咧邊個 KOL 叫你快啲走啊，移民去英國啊，冇錢嚟啊嘛，碌卡啦，財務公司借啦，係嘛？如果間間都唔借錢俾你，我哋二環財務借俾你，某君啊，我鬧咗好幾年嘅，唔負責任啊，契弟嚟嘅。當然咧，我淨係叫你借錢，哎呀，香港好危險啊，就嚟封城啦，係咪先？你快啲走啦！sell 恐懼，因為香港已經夠恐懼啊，無聊嘅恐懼就係俾你呢班逃亡 KOL 其中一個，最大嗰個，嗰個冚家產最紅嗰個，我唔提佢個名，就唔提，堅決唔提，大家記得就知係邊個啊，寫低。我鬧咗幾年嘅，出嚟道下歉都要啦，冇，從冇，繼續係紅嘅，咁老偉士係咪？你聽佢噏啊，咁咧，但係你知點解？你如果係聽咗佢講咧，個邏輯係咁啊嘛。喂，我要走啦咁樣，唔係個逃亡啊嘛。總之我都要去移民啦，個個有錢移民㗎。嗰陣低位我3、4年前都講啦，個個可以走㗎，成日叫人走，呢個冚家產，你哋班冚家產自己走，個個中產階級盤滿缽滿，掠咗一大筆，披財又剩又捐錢。哦，你班 KOL 走啊，咁啊自己走，然後叫佢走啦走啦，你咪講風涼話，好多人走唔到，你話都要時間噶嘛。仲有就唔好嚇嗰啲人話要趕住走啊嘛，借錢都要走啊嘛。如果你借錢唔係諗住唔還嘅，就唔道德噶。嗱，你問一啲基層嘅人咧，有時即係佢破產前都借定啊，反正破產係咪佢想嘅咧？我成日諗。即係有時佢都講得好牙刷嘅，咁我借定晒咯，破咯，反正破，冇人想咁。你要知其實冇人想咁。咁如果你話為咗移民而去特登借晒錢，係咪？尤其是咧，有啲人其實你係可以一間借幾廿萬就得噶啦，借幾百萬而走咗去嘛。而家咧就係有呢兩日咧就有單 juicy 嘢，但係我一睇我講法律啦，我唔。法律好，道德好，千祈唔好制。所以我點解話個 KOL 嗰個最紅嗰條契弟，自己都搞到破產，個仔啊呢度係報應嚟嘅。因為你根本個人又唔負責任啊！你講下啫，收視好啊嘛，又氹我啲粉絲又中意我啊嘛，懶有感情啊嘛，講嘢係咪先？但係你講嘢要負責噶嘛。有啲人真係跟嘅，你唔好話喎，係咪？我講嘢，如果你話喂阿伯，你除咗講粗口，粗口唔會害人啦，係咪先？即係話你，我都要問自己，我小心嘅喎講嘢，我係會小心嘅喎。除咗法律嘅問題，都係道德問題啊嘛。尤其是法律上又唔妥，道德又上唔妥，冇理由提議噶嘛，係咪？叫你有你冇你碌足卡，然後移民啦，借錢，同一個邏輯嚟嘅啫嘛。我碌得張卡，我叫你借幾萬啫。如果你俾人追殺緊，趕住咁你碌張卡碌幾萬蚊都唔使嘅，你問親戚朋友借幾萬蚊咪得咯？呢啲係負責任嘅做法，我冇得還㗎，咁我都借俾你，即係咁講啊嚇，唔好亂應承呢啲，即係咁講啊。如果我識得你嘅話，我借俾你送俾你啦。唉，喂你屌啦，就嚟俾人告咯，要坐監啊！我唔想坐監喎，咁
走啦，咁啊去啦，英國啦，冇錢喎，咁俾幾皮嘢你搭車，線路不穩喎。